好，我哋睇下2021年第一條。咁咧，佢就問咗實證性、規範性呢兩個概念啦。咁啊，其實大家重溫翻啦，規範性咧就係價值判斷嘅，即係包括一啲形容詞啦。實證性咧就係一啲可以俾事實推翻嘅，亦都可以係一啲錯嘅事實嘅。咁啊，答案係 C。咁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先睇下先。阿 Mary 咧，佢話呢嚿堅尼係數，香港堅尼係數係最高嘅。咁無論係咪最高咧，我哋都可以透過 check 翻個事實去駁翻佢。所以佢呢個 C 嘅呢個陳述咧係啱嘅，定義都啱嘅。OK。咁啊，Peter 咁講咧，佢話點解係錯咧？咁不過即係呢度啲選項點解係錯咧？我哋可以望下先。佢作為一個已發展經濟體，佢嘅堅尼係數太高。咁太高呢樣嘢咧，其實就唔知佢係想即係幾多為之高啦。佢自己 Peter 自己覺得嘅高唔一定其他人覺得高噶嘛。所以佢應該係一個規範性嘅。OK。咁實證性都唔啱啦。咁規範性點解呢個又唔啱咧？因為佢嘅定義係錯嘅。規範性應該係指緊OK 價值判斷。